好，呢條係一條中三嘅 probability 嘅題目嚟嘅，唔係中五嚟嘅，因為咧佢係將2014年嗰條跨條 past paper 簡化咗嘅。好，咁啊睇一睇啦，咁啊有個遊戲啦，咁啊每個 player 咧就可以入2粒 marbles，咁就one by one 咁入啦，入落去部 machine 嗰度，然之後咧6個 columns 咧就arrange 咗喺度俾你睇啦。咁每個 player 咧可以執行一個 options，咁就 A part 咧其實咧就係揾個 expected number of option one 啦，咁寫低先啦。咁其實大家都估到，其實 B part 就應該係揾埋個 expected number of option two，咁呢個教expected value 嗰樣嘢嚟嘅。好。咁我哋首先咧睇下啦，2粒 marbles 如果入咗一個 column 咧，咁就有20個 tokens，梗係同一個 column 即係咁樣啦，為之同一個啦，或者係入晒落3嘅都係叫同一個啦。好啦，呢個其中一個就係有20個 token 嘅。第二個可能性咧就係佢如果係入咗雙輪嘅 columns 咧，咁就有6個 tokens 啦。咁就係如果入咗去1、2咁樣咧，就有6個啦，或者係入咗去4，然之後3，咁都有機會有6個嘅。咁咧，去到呢個時候咧，中三咧，我哋咧，其實呢個好似中三擲色仔嘅，咁所以咧，我會畫翻色仔個 table 去幫手。係啦，咁小弟畫嘅直線比較核突，請大家諒解啊。好，咁之後就係相同 column 就係呢個啦，11、22、33、44、55，哎呀，點解寫6字？66，擦咗先，費事搞錯咗。搞錯。好，畫翻靚佢先。好，咁我哋數翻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個可能性。咁36個格仔入邊有6個咧，就有機會係攞到20個 tokens。好啦，到adjacent 啦，咁雙輪啦，咁一係2一個啦，2或者1，跟住就係2或者3，3或者2，如此類推咧，我哋就推晒出嚟啦。10個可能性，咁寫低佢啦。10 over 36咧，就有機會贏到6個。咁臨尾個唔使寫啦，因為咧冇嘅，咁唔使數個破 B 啦。咁就即係個答案係16、5嚟嘅。OK，咁好啦，咁B part 啦。咁頭先所講啦，揾翻個 expected value，即係都係咁今鋪咧就係揾 option two。咁揾到之後咧，大啲嗰個咪對嗰個玩家有着數多啲咯。more favorable。好啦，等於咩咧？咁今次好啦，option two 就係講 alternate columns， 1或者3咁樣跌落去，跟住或者2或者4，即係咁樣跌落去。咁我好啦，又係用翻個表去剔啦，2或者4，1或者3先，所以。或者3或者1啦，2或者4，咁3或者5，跟住最後呢個做完，8 over 36，難中啲，個賠率高啲，咁就係6嚟嘅。所以咧 B part 個答案就係大過5啦，咁所以 option two is more favorable。好啦。未完喎條題目竟然，咁我睇埋個 C part。如果咧 no token 就玩 option one，即係唔使用 token 啦。咁但係 option two 咧，我哋咧就要俾2個 token。咁即係我哋將 option two 嗰個新嗰個 expected value 咧個
就因為係咪都好啦，你一玩就要俾嘛，咁所以咧就必須要減咗2。哎呀，哇，個 screen 都用埋，好，得返4個。咦，4係細過5喎，咁所以咧佢喐咗之後咧就變咗 C part 就係 option 1係抵玩啲啦，因為有 expected token 係有5個嘅。搞掂。